有開咗錄影。喂，聽唔聽到？開咗錄影。喂喂，聽到。熱靚上網開咪啊！等撚咗你半個鐘頭，我冇咪。傾完電話咗唔開咪啊？仆街，佢筆咗。快啲自殺呃鳩！reset 個咪啦！仆街，同我講啲，我哋等佢半個鐘，話傾撚完再開咪，呃鳩我。點止撚咗半個鐘啊？我解任都解咗唔知幾多鋪。再要打完2鋪真人，阿 Len 翻嚟。阿 Len 上喺度都係死嘅，都係去救佢。OK， 可以救佢，親家拆到，請救數加1。係我攞住支錐先，屌啫！咪你攞 Henry， 我攞第幾步槍啊？好啊，你攞埋佢。得。睇下冇破片。我拎。冇啊！炸佢咯！我哋再救佢。唔咯。炸佢哋再救佢，再。佢起翻先。喂，有冇咪啊？佢撈一撈先嘅 game， 有你話。哇！好似潛水咪喎，冇聲。有聲，我翻嚟咯。OK 啊，聽到。而家有啊。屌！而家佢乜都冇，佢副裝，佢會死啦。黐線有冇講出？搞錯。就要過去。有啊，受過訓練。拯救佢。第2版就死咗。錄影緊噶嘛？點解拎手槍？我大哥。有救，再救你。咁喂炸我啊！我唔覺意撳咗攞嘢，俾佢攞啊！你拎有？係繼續攞。應該過啊！你補翻多個。垃圾嚟喎！爆可以專家都冇添。呢場我去到第3關嘢都咁堅巨，大家啲裝。喂，逆境波唔好氣餒啦！可以識到好裝就係咁打，好裝都係咁打啦！我哋。shotgun 過唔到塔樓咩？嗰陣時追都係有追啊！我咯，追係我。一間 shotgun。我屌！你卡門咯。係啊。都仲有。喂，開咩門先？未睇喎。我。3、4同咩啊？喺阿波羅。我係破片，我齊裝。喂，炸我啊！冇嘢攞。有3、4咩？係啊，肯定係3、4。應該我自己攞得切。係咪要攞啊？我都會試下咯。爆破專家。睇下呢度開咩位置？3、4再加開呢度應該都估到。3、4同2、3。3、4同2、3。哎呀 ，Len 同我有破片，真係爭你未有啫。O K。係爭我冇。我冇破片，冇得卡門嘅喎，卡唔掂。你可以查晒一陣間係嗰度。我哋兩個 O K 嘅武裝。睇住背脊，你哋要再行。我哋打。喂，邊個啊？你查到？有破片，齊咗。你攞，各自攞個。有破片㗎啦。O K。佢俾咗支槍，我真係俾衝鋒槍。喂，一間第6版係1346，咁隻怪咧而家應該係3、4位。如果我啱咧，啱啊，1346啊應該。係冇錯，啱啊，啱晒。1、3、4。開槍。街。喂，邊個有最重火力啊？打3、4一間。衝鋒槍嘅，唔係衝機特別步槍，算唔算係最重火力？咁但係你都打唔到2個門。打唔到㗎，拖拉嘅，拉嘅就喺度。好老實同佢講係拉住，我救住咯，但係捱唔到耐咯。
可能換到槍咧呢個係換到嘅。1、3、3、4我咯，我喺7打6，都唔知話卡7打6。我唔知挨咗幾耐。阿靚幫你打1咪得咯，阿靚打1咯。我1打4啦，3、4仆街。你得嘅。冇煙就得，冇煙就。喂，第6我都唔擔心，第6版 OK 嘅。下一版可能會易打啲2578，因為我會打7，咁樣你就得返8、2。我走頭。搞掂。話3級人體攻擊有啲亂。我會喺6打7，6打7。跟住咩啊？1、3、4啊？2、5、7、8啊嘛？咦，唔係我應該打5。sorry 啊，我應該打5啊。我打5咯，幫你。打5先真，打5先真。你打先得。啱啱過嚟先得。你點解會容易真係褪咗？哇！仆街，要走，走咗。控制開風啊！掉咗手榴彈，你快行得㗎。死咗，我死咗。冇毒，定係羅姆斯衝緊過嚟？冇毒嘅。你拉啊！定係你我拉住啊！你救啊！要打啦喂，冇咩啦。要殺。1346我會打6，啲機槍仔，喂，速界俾追。1346打6。呢個真係重點。咩搞唔住？你話俾我知，我褪前翻少少幫你排翻1、2秒。回到氣。頂住啦，好快，36㗎啦。唔好震，上台。上，左右走。OK。得，完啦，下啦。冇啦。好，完成。2417，你帶隊啊！你唔係有力追喎，都得嘅。步槍我係。得，我會手槍先。手槍。步槍。得。換咗槍。翻個位。打擊步槍。得。得靚，就一隻毒，
阿靚減，阿靚減，我哋走。我搞係啊，我去四，哦，屌，Discord 阻撚住。跟住一，靚跟住一，得去緊，跟緊你。我啲咩？頂先。得，後面一堆。啊，sorry 啊，跟住七，跟住七，嚟啊嚟啊！我喺你尾啊，我喺你尾啊。跟住8、3、6、5有散屍，跟住係8，打先打先。嚟啦，8號就嚟啦，掟唔切，掟咗場先。喂，你跟住3號，跟住走得快3號，走啦走啦，掟個生榴彈，你要拉埋，你要掟喎，差唔多，仲有2隊門喎。快！趁機會。喺後面破咗仆街。啊！仆街，後面走，我拉佢。得走啦，走，掟咗。最後係5啊嚇，8、3、6、5。掟下先。喺我度。得。好，你過接佢。呢度係啱。就有一隻球，就係。喂，好多隻鹿，好多隻毒，睇住。得你手榴彈。我引佢先。手榴彈戰術。我話睇咯。OK 嘅。揸型啦。使唔使拖？冇關係。唔使拖，唔使拖。冇需要。你哋攞啊！我追差唔多嘅就係你哋攞。而家盡量攞翻支大槍。冇用。冇大槍唔使。好，喂，清咗細屍同埋睇隻大怪嘅位置。嗱，報咗喺邊度，跟住大家揾位避咗第一炮先。3號門有一隻，3號門有一隻，3號門有一隻。得5、6中間一隻。得收到。5、6一隻。走啊 ，Henry， 走入去打。得，我清咗。我咩㗎？我未死，死唔去。我有爆走得彈㗎。啦，就一粒。該晒。我幫你爆到啫。掟喺邊啊？報。隻嘢有一隻喺5、6位，有一隻喺2、3中間，我拉喺2、3中間，用翻以前嘅戰術，2、3中間我拉，我唔打，我純粹幫你拖彈。你哋兩個打。最想場屌咩？引得死太過添。近1、2嗰隻，我拉翻過嚟個頭啊！我拉翻個頭。我有1、2嗰隻開緊槍啊！我而家有一隻喺5、6個巷仔嗰度啊，5、6巷仔。得，你睇住買2、3嗰隻好近你啦，開槍啊！2號門嗰隻，應該唔會射你嘅射門嗰隻。安全位。邊個死咗？我 Henry 喺1號門口，阿靚，你見到我？我爬過嚟啊！佢行緊過嚟。我死咗。啊！冇位走，仆街！你睇下救唔救到 Henry 先，跟住變翻再打過。走過嚟咧，過嚟我呢度。直問。
我屌，幫我頂咗個槍先，師兄。冇血啊，師兄，幫我頂個槍。我爬去4-5巷仔，4-5巷仔我爬去。得等先，有啲多人。4-5啊，得。係4-5巷仔，4-5巷仔。好多槍兵，你揾位，Henry 仲有一隻，前後都有。再望波睇，好似冇。唔理救。冇啦，一定要救唔理，救咗起先，拉起咗再講。繼續重新開始。呢隻佢啦，我幫你，你打咩啊？你得我打眼前呢隻。係啊，我幫你清咗啲近少少嘅槍兵出嚟咯。走啊！好緊賴嘅呢個位。我睇住，唔好再過啦，唔再過。我隻直線打槍兵先，打槍兵先。喂，喺我哋隔離，睇住。走。上台。另外一隻唔好俾佢上，另一隻唔好俾佢上入個膠。另外一隻開槍準備，開咗。另外一隻開咗槍喺6號門對出大路。我拉開。得。我打緊喺6號位嗰隻，喺台上面，我喺台上面。我匿埋回先，得你回啊！好多槍兵，你睇下夠唔夠血自己。我知回咗啦，我死咗。阿靚冧咗，死咗喺1、2嗰位。得，知道。有啲槍兵。好。我要打下槍兵先，睇下有冇機會過到嚟先。 3隻。睇條路先。我睇下有冇機會救到阿靚先。我過去救咯，你可以拉上先救。打住槍兵先，危險啊嚇！打住槍兵先。得，我跑緊。我跑到。我盡量打你附近嘅槍兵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埋到佢？我跑咗電槍㗎啦，我救緊，幫我打下後邊嘅槍兵，幫我打槍兵。打咗。好 ，OK， 起咗，冇事。reform，頂住先。佢好似射唔到過嚟，我可以打到佢。好撚彩有嘅，好撚彩我有個。後面一隻。有個爆破邊架。你後邊都有，繼續打。你後面有。佢而家係1號8號巷仔，1號8號巷仔。我諗要走位。走啊！你走先啦。爆嘅喂，咩20幾都唔爆嘅。唔好理。29。總之有槍兵就打，唔好理佢。你無謂嘥子彈，你再做佢啦。哇！有隻好近你 ，Henry， 睇住，有隻好近你。我入咗塔，得我見到入塔，我入咗塔。佢咩射我唔到嘅？梗係搞撚掂，好撚耐啊，10幾% 都唔搞得掂。喂，仲有啲屈機喎呢個，係咪雞撚？緊要，我哋有耐性，我哋啲受過訓練有耐性，冇問題嘅，夾我哋唔死嘅呢啲嘢嘅。唔撚使打死佢，我哋爆啦！嗰隻先，重點爆撚佢呢隻先。點撚樣啊？7% 喎，仆街！喂，7% 都唔爆，咩料啊？唔係北咗？唔會㗎。就係俾啲槍兵屈死啊！好啊！我真係會死，爆到隻又唔死，好似會死，應該會死，我會死，冇事，又唔死，救咗啦，爆咗隻嘅喂，你幫我打翻，好似唔知睇唔到啊！我撚你佢啦，唔知啊，我偷襲佢先，掟個手榴彈佢，你爆隻啦，黐線，3%先爆一隻，咩料啊？爆埋啦，完啦，打，屌咁樣兩隻一齊嘅企埋，黐線，咁平均，有冇咁平均？各位同我哋有錄影啊，同僚。